分鐘，我要依隻錶嘅所有資料。Urgent， 全公司即刻幫老細揾呢隻錶。咦，佢哋出邊班人忙緊咩啊？新嚟嘅你有所不知啦，老細好中意錶㗎。佢琴晚發夢見到隻錶好襯佢，叫我哋全世界幫佢揾隻錶出嚟咯。哦，咁就嘛，輕鬆啦，我絕對搞得掂。老細依家喺邊啊？我去揾佢。老細依家喺房啊，但係你小心啲啊，得罪老細好大鑊㗎。OK 啦，信我搞得掂。你依家幫老細答幾條問題就 OK。Komi，揾到隻錶啦！你新嚟㗎，冇見過你嘅。我係新嚟嘅 MT 啊，老細，我有方法可以幫你揾到你想要嘅錶，不如你伸一伸隻手出嚟啊！老細，呢隻係咪你想要嘅錶啊？有趣嘅女人，居然可以揾到我想要隻錶。不過呢個咩 app 嚟㗎？哦，咪就係有日我去英皇戲院見到裝咗部新機，本身仲以為係買飛用嘅，點知原來係部 AR Mirror， 竟然可以俾我模擬戴住名錶出現喺唔同場景嘅效果。我試完仲心喐喐想買添。我第日賺夠錢一定會去英皇買翻隻靚錶。原來係咁，要出面班人，就算反轉成個香港都同我揾隻錶出嚟。唔使咁麻煩啦，依家英皇呢個 app 咧可以幫你啲實有供應嘅門市，你而家即刻去 book 個 time slot 就可以即刻去試戴錶噶啦，同埋個門市嗰度都有部 AR Mirror 可以俾 walk in 嘅顧客使用嘅。呢個天下間既有咁好嘅 app， 快啲同我 book 咗佢。你今次表現都唔錯，年尾嘅話出多一倍花紅俾你啦。多謝老細，我而家即刻去做。